入邊坐住好多老人家啊，應該都係附近啲街坊嚟嘅。入邊聽落去全部都係講粵語嘅喎。咩話？冇晒位啦，如果得個應該7張台左右，坐滿晒人啦。環境有目共睹啦。呢度唔係食環境嘅地方，食環境嘅地方唔係政府嚟㗎。而家12點幾坐到滿晒，又要唔知等幾耐位。一睇微信星哥仲化緊妝喎。星哥你化妝啊？我哋嚟呢啲地方，佢仲要化妝。係呢條咩村呢？呢條其實呢間係一間好特別嘅東西，佢係冚咗落去。我滿晒啦。冇晒座位啊，咁我哋等啦，好嘛？得唔得啊？呢間餐廳經濟實惠，都係本地人食嘅。係啊，經濟實惠，經濟實惠，開咗好耐㗎啦。開咗幾廿年啦，咁你哋咧？我就想走，本來想說叫他不上菜，我們就走了。他說又在吵了。人手都唔夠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度好食，好食啊！去上菜，上菜。佢打包啦，打包啦。埋單啊，埋單啊！你好啊！係，你好，你好。係，多謝多謝。呢個淨係你喺度食嘅早餐。唔係啊，唔係佢嚟咋？呢度好似係附近嗰啲人嘅飯堂嚟。係啊，飯堂啊嘛。平靚正啦，一句講晒平靚正。但係冇人招呼你喺度，呢度食嘢係自己攞杯攞茶，自己斟。夫妻檔係咁上下㗎啦，開多啲佢又唔夠，唔夠人手啦已經係。咁啊係。賒數賒數。誒，快過嚟幫我執嘢你。佢有包煙啊！真係追佢，都唔食晒。呢班大腸。呢個就係我哋嘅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多大腸嘅，多到滿晒寫出嚟嘅呢啲大腸，哇！睇到，嚟食咗先啦，嚟。焦底啊！好爽好滑，幾好食。腸唔錯，整得唔錯，好爽好滑。我以為啲小店咧，佢處理嗰啲食材咧就一般般，啊唔係喎，處理得幾好喎。即係佢乾淨之餘咧，你咬到後邊咧，其實佢嗰啲咁嘅腸裏邊有啲都有啲膏嘅味道。明白嗰意思啊？又爽又滑，可以喎。唔錯。好咩？呢個39蚊，呢個就唔算話非常之平，但係佢嘅口味同埋佢嘅份量，我覺得係值得呢個票價，值得呢個票價。火候咧就一定係堅嘅，鐵板旁邊嘅嗰啲咁嘅腸嘅位置，其實係焦焦地嘅。哇，好嘢味！哇，焦嘅地方好食啊！阿倫睇下呢個煲，哇，又係啦。同類型嘅小店當中咧，呢種煲啊，就一定係黑掹掹㗎。佢呢度嘅環境唔算話好靚，但係出品咧叫奇離，真係奇離。食飯幾錢啊？幾錢碗啊2蚊一個人任你食。2蚊一個人任我哋食啊？我哋一圍台一個人食，我呢隻碗你食完我又食，我食完。好犀利！嚴格嚟講係可以無限噏嘅。靚唔靚啊？噏得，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靚。好餸飯啊！話俾你聽呢啲嘢，你睇幾靚啊！阿日倫俾個特寫嚟啊！同你講，係啦。好餸飯。跟住我哋
試下呢個一品煲啊！啊，一品煲啊，好多汁水啊，所以好好送飯，真係好好送飯。咁睇，啖啖多汁水。佢嘅汁水唔錯。咁食起身咧，其實唔算話係嗰種好濃味啊、好乸啊、乸喉乸脷嗰啲感覺。即係所以我話佢嘅出品咧係 OK 嘅，係唔差嘅。好，試下其他嘢先。你買雞扒，我一圖啊！收年大啊，正宗啊，花啲草啊，使翻我嘅，唉，飲啦！哎呀，你真係好！跟落嚟，爆料，試下先，果汁雞扒定果汁豬扒？都可以啊，即係果汁雞扒，但係點解啲人中意食果汁豬扒多咧？因為豬扒嘅味道咧唔會咁搶味。其實雞咧，佢如果雞扒嘅話咧，佢仲會有少少雞味喺裏邊。果汁酸甜味適中，炸嘅一種質感都叫可以。如果20零30蚊嘅出品咧，我覺得係可以。你唔需要話太多嘅要求，我覺得幾好食。佢嘅味道都好家常，家常之餘咧，佢唔係嗰種比較撈教嘅出品。佢啲油啊，佢啲咁嘅擺盤啊，真係輕輕有啲，即係同佢呢間餐廳嘅環境有啲格格不入咯，有啲不一樣嘅感覺，比較出品比較企理。冇停過真係冇停過，我啱啱請咗個鐘點工嘅啫，其實我哋都係2個人做。之前我話我都唔想做啦，人又老啦，我哋就快60歲㗎啦，所以好多啲食客阿姨你繼續做落去啦。佢話我哋都經常長期嚟嘅，佢話咁個個都咁樣講，但係我都就鼓足勇氣咁做落去啦。咁多謝咁多人咁一直都咁關照咁。阿靚姐啊，其實有個辦法，如果你唔想咁多人嚟咧，每一個餸貴佢10蚊雞就冇人嚟㗎啦。冇，我哋唔係話要貪要收多錢，只不過大家你嚟食得到就開心就得啦。即係話我哋唔係話睇重要好多錢，我哋係打份工咁樣嘅啫。如果我升啲價，我一走我就升啦，我一直都係把我啲價錢係壓得最低嘅。所以話我又冇請到咩人，啲人嚟每一個人嚟都係自己招呼自己，一嚟咗之後都係自動自覺嘅，都唔使我招呼嘅。佢話阿姨你唔使理我哋嘅，你去做呢個嘢，我呢一寫好單就俾你咁。我見嚟到呢度食飯啲人，每一個人都係幾好嘅，係啊，真係我真係好多謝。俾哇嗰邊咁多菜先200蚊啊！食咗成圍菜先200幾蚊啊！你估下我哋呢個菜幾錢啊？我哋呢度可能180蚊以內。幾錢一個斤啊？181。哦，嗱係咪咧？我都話啦，180蚊左右咧。只要阿倫唔食飯，我哋食咗2個飯嘅啫噃。食咗2個飯啦，虧到你3個人添。179 認真啦，嗱，嘢食完啦，咁啊呢一間咧，的確係叫寶藏小店嘅，喺一個非常之唔起眼嘅位置，噏咗落去嘅，隔離全部都係啲5金店啊、嘰哩卡嘅啲店嗰度，佢咁忙碌嘅狀態，但係佢呈現出嚟嘅都係啲好開心啊、好樂觀、好和善嘅一面，做嘢好爽手咯。咁啊出品咧係佢先生去出品嘅，佢哋嘅出品咧唔叫噏得嚇，環境雖然唔係點樣，但係出品唔噏得嘅，係叫有文有路嘅，所以你過到嚟可以輕輕期待一下，但係好似好多人嚟食，同埋佢哋得2公婆去做嘢，可能人手會慢啲。真係要嚟嘅話咧，你要有必死嘅決心，唔係必等嘅決心。唔好意思，呢度係《品城記》唔同平台點樣關注，下次更新，大家就唔好錯過啦。